直都可以，佢係嘢。一直都將軍澳遊啦，而今日咧呢個地方咧，我係想嚟好耐啦。原來調景嶺除咗有一間酒店之外咧，呢度係有一間民宿嘅。咧我哋喺香港都捐窿捐罅啦，體驗過好多唔同嘅離島民宿、青年旅社咯。係啦，乜都住過人嚟講咧，一見到呢咁，梗係要即刻幫大家試試佢啦。咁所以今日我哋就嚟到呢一個蜂蜜迅，係咪讀個迅字㗎？係啊，係咪讀個迅？迅速個迅啊嘛。好似唔係迅速個迅。迅速純熟，迅速送出。唔係，真係唔係。咁咧，我哋就會嚟呢度咧住2日1夜嘅。事不宜遲，我哋而家立即入去睇下究竟抵唔抵住啦。Go！佢嗰陣時係真係不歡粒嚟喎，聽我哋講。嚇？冇嚇？你知唔知幾錢啊嘛？幾錢？200蚊。而家你正式被拘捕，你嘅罪行係太為食到成隻豬咁。要兩字都多啲回你份呢個飯。喂呀，冇咁啦！將軍澳蜂蜜迅介乎喺寶林、將軍澳市中心同埋麻湖山之間，前身咧係舊調景嶺同埋警員宿舍，而家就活化成一個結合歷史資料館、旅社同埋社區咖啡嘅空間。哇，好癲啊！我想講咧，我係合埋眼都可以咧講得出我前面嘅所有屋苑係邊個屋苑打邊個屋苑咯。有乜可能啊？我講真啊，前面咪將軍澳中心咯，然後後面就係維景灣畔咯，前面就係新起嘅政府合署咯，嗰邊係將軍澳南嚟㗎啦，尚德咯。彩明咯，我而家屋企唔返嚟同大家試，我屋企就喺度附近。住喺將軍澳20幾年嘅我咧，我以為自己對呢一度咧已經係滾瓜爛熟，合埋眼都識行噶啦。但原來佢嘅歷史比我想象中係複雜好多啊！要追溯翻去100幾十年前，由一個小灣一條漁村變成今日嘅新市鎮。呢個80至90年代就開始填，哇！一字有填咗咁多。好多香港人咧都聽過調景嶺，以前咧係叫做吊頸嶺，英文名咧就係 Rennie's Mill。相傳喺19世紀末咧，有一位外籍嘅麵粉廠 Alfred Herbert Rennie 咧就喺呢一度建立咗一個大型嘅麵粉廠，但係因為經營失敗，最後咧就喺工廠附近自殺身亡。於是當地嘅人咧就稱呢一度為吊頸嶺啦。説佢係吊頸死嘅，但其實係跳海嘛。冇錯，呢個係政府官方嘅答案。呢個故事後來仲慢慢變成一個帶有陰森色彩嘅都市傳說。有人話呢一度曾經係吊頸嘅自殺黑點，有人又話夜晚會見到人影喺海邊徘徊，令到吊頸嶺呢個地方聽落去更加驚嚇。因為其實我哋好近呢一個咧係咩？係咪茅湖碉堡啊？冇錯啦，一級古蹟係。咁佢其實係清朝年代已經。不過單憑吊頸兩個字去理解呢個地方，又似乎忽略咗好多嘢喎。咁我哋而家身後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博物館啦，就會記載晒咧成個調景嶺同埋將軍澳嘅一啲嘅歷史嘅。1949年，出於對新政權嘅恐懼，大量難民湧嚟香港。西環摩星嶺呢度喺1950年嘅時候，亦聚居咗幾千個難民。當時因為政治氣氛緊張，摩星嶺嘅難民營甚至同親中嘅勢力發生衝突。嗰時我仲細個咧，嗰啲人打佢哋，打到有啲就冇地方走，跳海又有。最後港英政府就決定喺更加偏僻嘅吊頸嶺另建難民營，將大約7000名嘅難民搬移到呢一區。當時社會局嘅教濟處處長刻意將吊頸嘅諧音改成咗調景，寓意咧就係幫助難民喺新嘅地方調整境況，重新生活，有一層祝福嘅意思。當時嘅調景嶺可以話係與世隔絕嘅區域，完全荒山野嶺一無所有。一定呢一世人都係在呢度俾人好似坐監咁樣。冇公路，冇巴士，周圍都係亂石同山坡，幾乎咧係同香港其他地方隔住開嚟。調景嶺嘅人口已隨住區內嘅發展而增加，但現時仍然只得一條行走調景嶺至彩虹嘅90號巴士線，俾人放逐在一個荒島上面。當時政府抱住一個好典型嘅心態，就係調景嶺只係一個暫居地，難民應該係1-2年間就會自行喺社會揾到出路，或者自己翻去大陸，所以就冇打算長遠投資資源。社會局喺所謂大棚嘅地方咧，先搭起咗幾百個 A 字形嘅油紙棚屋，長闊高大約係8尺左右，每間咧係要塞4至5個人，有啲家庭甚至一家幾口都要逼埋喺同一個棚裏面。由於棚屋咧排得非常之密，而且全部都係易燃物，營內咧曾經發生多次嘅大火，有記錄指咧有幾百個嘅木棚喺一場火警入邊一夜之間燒成灰燼，令到難民嘅生活再次陷入恐慌。一開始連最基本食都係一個問題，社會局咧就喺大棚搭起咗個大型膳食棚，持有飯票同埋茶票嘅難民咧，每一日都去嗰度排隊拎一啲救濟飯同埋一壺茶，份量咧就係按人頭計算嘅。但係營內人口眾多，供應始終有限，加上唔少人未能符合派飯嘅資格，於是大部分嘅家庭都要自力更生。有人喺山坡開墾小菜田，有人落海捉魚。
魚、撈蜆。90年代開始，政府為咗發展將軍澳新市鎮，逐漸清拆調景嶺嘅平房區，只剩翻少量嘅建築，而保留得最好咧就係眼前呢個舊調景嶺警署啦。喺60年代初咧，當時佢係負責治安嘅管理、身份登記等嘅工作。而家你正式被拘捕，你嘅罪行係太餵食到成隻豬咁。死啦！我哋係太唔見咩叫做 MM7啊007唔係喎。哇死啦 out day 啊！我哋太正啦，速成啊 ！MM7係速成。嗱，你等陣試下用一個好高速度咁樣由呢一度，然後嘗試出去嗰邊嘅出口，睇下你會發生咩事。OK， 總之你當你自己係逃犯，你而家想逃走。咁我如果韞咗喺裏邊咁點算啊？總之逃走嚟啊！開門，直啦呢啲。點解你會識㗎？點解你又識推一拉㗎？哎呀，開門閂門啫嘛。佢因為佢個牢房同埋咧，佢個門口咧實在太近啦。呢一道門係有雙門設計啦，咁呢道門咧就係推嘅，而另一道門咧就係拉嘅。咁好多時候呢啲囚犯當佢好急嘅時候咧，佢當佢兩邊門都喺度推嘅時候咧，佢就會韞咗喺入面，就會減慢咗佢逃脫嘅速度。點解會諗到推同拉嘅？我真係就咁諗就係諗推同拉嘅。頂，你係咪想讚我讚你好醒啊？係啊。除咗室內嘅設計值得留意之外，室外建築上咧有一個瞭望台，外表睇落去咧就好似監察難民咁。但根據當年居民回憶，佢哋同警察嘅關係好好。瞭望台用以喺天氣變化嘅時候掛上旗幟，提醒山下嘅村民。哦，原來咧佢哋個住宿嘅位置咧同佢個博物館唔係同一個地方嚟嘅，係要再行前少少木門再入咧，先係另一堆嘅住宿位置。我上網睇佢係應該有10幾間房。樓梯位全部整晒啲行動不便人士嘅一啲設施啦，就係如果你就算係坐輪椅嘅話咧，都可以上到嚟住。我上嚟之後其實都好靚，即係用啲木材啊嚟做成個設計啦。咁然後前面有咗勁大棵嘅榕樹啦。呢個咧就係我哋間房啦，我哋係第9號房。冇㗎嚇？開燈先。呢個隔離係我。開燈唔係啊，唔係我哋㗎，我2間房嚟㗎嚇。唔係啊，好 decent 咯，好正常咯。你知唔知幾錢啊嘛？幾錢咯？幾百蚊。嗱，包晚餐同包早餐嘅。好專業，好同大家做個 proper 嘅 room tour 先。Come in。好啦，咁呢個係大門啦，大門之後咧，其實佢分咗2間房嘅。呢個係8號房，我哋咧就係住9號房嘅。咁咧，其實入嚟咧一眼已經睇晒㗎啦。得啦！咁有張雙人床啦，好似有啲係2張單人床嘅，試一試先。硬床嚟嘅，唔好回答你嘅。但係啦，最好體驗我哋唔可以咁樣嘅。OK。之後有暖爐喎，嗱呢個抵讚啊，呢個係抵讚。唔係酒店要有嘅嘢佢都有咯，即係保安嗰啲夾萬櫃啊。呢個好 Q 喎，好 Q 喎，呢個 Q 喎，呢個 Q 喎。佢係用紙做嘅一個燈嚟㗎，真係硬卡紙嚟㗎，環保喎。咩嚟㗎？呢個又係一個 Q 燈嚟㗎喎，呢個。喂，呢個又 Q 喎，呢個 Q 喎。呢個抵讚，呢個抵讚，有揾嘢讚啦。呢佢咧。1.5 litre嘅水嚟嘅，通常都唔會俾咁大 litre 㗎嘛。呢個廁所先，都算係乾濕分離。花灑係有2個頭㗎，沖涼用嗰啲咧就要。整體我係中意嘅，呢一啲 feel 咧係靚嘅。咦？唔係喎，俾我壓下嗰啲。到咁成間房咧係有一個大窗嘅，我哋一齊嚟睇下。1、2、3。我覺得有少少講大啲，同埋佢呢一啲係應該保留落嚟，呢啲係舊有嘅應該係。佢後面呢一張咧有張露營椅啦，係 DOD 嚟㗎。哎呀！OK 喎，呢個幾舒服。喺山上面咧，可以遠眺到呢個嘅跨灣大橋喎，有少少海景喎。係喎，好大個海喎，得閒喎。你係咪極度樂觀主義者嚟㗎？又值翻少少啦，又值翻少少啦。我哋落去玩。好，3個。拜拜。因為其實咧，佢哋個 check in 時間係晏晝嘅2點啦。Suppose 我哋應該早啲嚟。然後啱啱我哋得到嘅消息咧，就係原來咧佢晏晝5點半之後咧，我哋而家呢個咁靚嘅 outdoor area 咧，佢哋就會閂㗎啦。咁就所以我哋就可以翻我哋間房。所以建議大家如果嚟住嘅話咧，記住係要2點鐘 check in 啦。如果唔係咧，就享受唔到呢個環境啊。好，我哋嘅晚餐到啦。紅薯粉手撕雞，阿恆咧本身係雞扒烏冬嘅，咁但係就轉咗做蛋啊、紅蘿蔔啊咁樣。勁可愛啊！佢咧自己接咗啲紙殼啦，然後仲有一隻狗仔啦，咁樣擺喺度。同埋我想大力讚下咧，佢個社企嚟㗎嘛係，即係唔專食喎。佢係勁細心，因為佢知道你素食啦，就驚你唔夠食啦，就不斷行過嚟問你，你食唔食菜啊？你食唔食蘿蔔啊？你食唔食蛋啊？咁樣咯。係啊，會唔會算唔食啊？咁樣。頭先我咪話佢呢度1200蚊一晚，我覺得唯一可以衡量佢究竟值唔值得翻咧，就係佢啲嘢食。我本身好驚佢夜晚俾啲好細份嘅嘢食，我原來食唔飽，但我睇完呢個之後就 OK。係一定係好飽，同埋仲要係
係好健康，睇到都好開心嘅。哇！嗰個肉係咁多，好 fresh， 好 fresh。喺屋企都冇食得咁健康，唔係講笑。好多，嗱你話係咪好好味咧？一定唔係，但係佢起碼係健康餐。啲嘢食咧，全部個樣都好吸引啊！好想試下佢呢一個青檸大蝦嘅野菜沙律。哇，都好多選擇喎！仲有呢個開心果芝士蛋糕，唔知仲有冇咧？甜品都好多喎，我忍唔住，因為佢甜品實在係太吸引啦，所以我最後咧嗌咗一個佢哋最signature嘅楊枝甘露，同埋佢仲有一個開心果嘅芝士蛋糕。點解我哋會有咁多唔同嘅摺紙啦？好得意啊！呢個係咪長頸恐龍嚟？咁佢哋有 workshop 就會佢哋自己喺度摺紙啊嘛。咁所以咧呢啲摺紙咧全部都係會送俾我，我覺得好有心機。呢個例如呢個係狗狗啦，然後之後仲有隻應該係鸚鵡。咁啊而家咧就嚟日落咧，佢又冇乜人啦，個 vibe 幾正嘅。同埋咧佢呢個係 pet friendly。我都想喺度留耐啲嘅。哇！但可惜就係原來咧，佢呢度5點半之後咧，呢個 area 係唔入得嚟嘅。我仲特登帶咗個電腦，諗住喺呢度做嘢咯。但係我覺得真係唔得，我覺得你要急執去喎。如果你話呢個 area 唔差，你係夜晚係擺到係 camping fire 掛晒燈嘅，咁啲人可能又聽下音樂嘅喺你呢度，咁然後喺度做緊嘢 chill 下飲下嘢咁啊，我覺得係好正嘅，即係好似真係一個 getaway 屬於自己一個 VIP 空間咁樣。但係如果你夜晚5點半都未入夜，你已經 close 咗呢個最主要嘅空間，剩翻頭先嗰間房嘅話咧，我覺得個落差感真係好大。都係嘅，你就自己一係你就喺出邊玩到好夜先翻嚟嗰種咯。咁即係你出去玩好夜翻嚟嘅話，就住下面間酒店啦，就唔使住上嚟啦。得你兩個啊？係啊。我估應該都好少人會畫租佢上，唔係冇咁開心，係啊，咩空間都冇。佢嗰陣時係真係不歡欣嚟喎，聽人哋講。冇咁啦，我今晚喺度瞓嘅。佢唔係嗰陣時嗰個警署冇做之後。係啊，咪就變咗一個佛園咯。咩好咧？兩個可以攬實啲嚟瞓得噶嘛？以前條嘅呢度海嚟㗎，我搬嚟先知嘅咋。嗰陣時我淨係知佢係差館啊嘛，跟住後尾改咗做骨灰龕啊嘛。嗰陣時夜晚望上去，我住呢度附近㗎嘛。佢夜晚望上，我話咦都有燈㗎，係啊！依家轉咗個骨灰龕，超度。要你住得多啲人陪你瞓啫咁嘛。喂呀，冇咁啦！你司機留低個電話號碼，我轉頭 call 你。我都等住轉上去啫，好似係嗰個咩靈實醫院就有經過嘅。唔使驚啦，你過嚟玩梗要開心啲㗎啦，之後可以睇到日出啦。但係應該夜晚可以睇到星星啦。其實我都唔係好知咧司機講緊乜嘢，所以我就再上網查下。隨住90年代清拆寮屋區咧，舊警署完成咗佢嘅歷史使命，為咗安置原本喺村內服務居民嘅普賢佛院咧，政府當時就以象徵性嘅1蚊租金，將舊警署短期租於佛院使用。而佛院咧，亦都喺度供奉抗日嘅軍人靈位同埋黃花崗72烈士嘅牌位。去到2010年代，政府推行社區重點項目計劃，預留咗一筆嘅撥款咧，俾各區活化公共空間。而西貢區議會咧就最後決定投放5000萬咧喺舊調景嶺嘅警署同埋附近嘅警員宿舍，活化成一個歷史風物館同埋旅舍。早晨啊！我哋喺呢度成功瞓咗一晚。點解講成功呢？我覺得就出奇地好好瞓喎，你覺得呢？其實琴日咧，我哋食完夜晚一餐啦，先翻咗房度休息一陣，同埋我哋做一陣嘢。咁嗰段時間咧係有啲唔舒服嘅。我覺得有一種好似壓抑，好似好多嘢咁樣壓住你嗰種感覺咯。即係明明嗰個空間啊，個樓底又唔係話好低啊，景又好似望住啲大自然啊，好空曠啦。但係總係有一種喺裏面係唔係好透到氣嘅感覺啦。咁所以就琴晚我哋夜晚，我諗大概8、9點啦，我哋頂唔順啦，真係我哋真係要出去行下。咁我哋落咗將軍澳市中心度行咗一陣啦，食個少少嘢啦，然後先翻嚟啦。咁琴晚閂咗窗點瞓？我覺得出奇地係好瞓嘅，同埋佢真係好靜呢度。甚至佢話其實有啲人喺度晨運咧，其實我都聽唔到。朝早個 vibe 咧果然係唔同啲嘅，睇下啦，望住一個咁嘅景，又好寧靜咁樣咧喺度工作下。咁然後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早餐啊，連包咗嘅。咁我就嗌咗呢個開心果嘅 bagel 啦，同埋仲有呢個叫做係咪紅莓嘅窩夫。咁然後再都係同樣包咗2杯飲品啦。好得意啊呢個啦，我貓係貓啊！
好，咁而 honest feedback 咧，如果你問我嚟呢一度值唔值得花1200蚊住一晚咧，即係不論啲嘢食好唔好食啦，我自己覺得咧係唔係咁值嘅。點解咧？因為我都住過好多地方民宿啦，我覺得民宿好重要嘅啲設施，即係我好中意啲民宿咧，就佢有啲 common area 啦，佢哋就算去到夜晚嘅時候，可能會有啲 board game 啊，或者係有啲地方可以好舒服嘅 sofa 可以睇下書啊，咁就唔使一定漚喺我間房裏面。我記得我哋去台灣台中嘅時候咧，都住過一啲，其實間房係好細嘅，係3步已經行完嘅房，但係因為佢個 common area 真係好舒服啦，咁所以其實我哋整體嘅體驗都係好正。咁我覺得呢一度咧，如果你話唔抵住嘅原因咧，係因為我覺得佢喺 common area 上面真係做得唔係幾足夠，而呢個最重要最靚嘅位置咧，去到夜晚都沙漠，呢個係好大嘅扣分位嚟嘅。佢將呢一個 setting 諗下會唔會即係連埋呢啲帳篷可以擺翻喺上面嗰對？係啦，因為上面都仲有少少 open area 可以用。佢冇諗過呢個喎，啱喎。係啦，如果佢可以將同樣嘅設計擺喺上面咧，咁就真係舒服好多啦。住就未必淨係住，平時你帶狗狗帶小朋友放假散步上嚟咧，然後再食嘢、再玩下、再 hea 下咧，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我覺得佢博物館係好有心機，亦都好了解到成個條頸嶺啦、將軍澳嘅所有歷史啦、舊警署嘅建築都保留得好好啦。一日遊係，但係如果你係住嘅話咧，就可能要等佢改善下先啦。希望呢條片令到大家更加了解到條頸嶺將軍澳嘅地區。如果你中意我片嘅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或者撳埋隔離個鈴鈴，俾個 like 或者 share 俾啲朋友睇。我哋下條片見，拜拜。